有兩種人咧就傾唔到生意嘅，就係中國人同埋印度人啦。因為咧印度人咧就下下同你講價，但係中國人咧就永遠唔會俾你講價嘅。佢哋連斗領都賺埋你嘅，我就習慣咧慳得一毫一毫啦。有一次咧我就試過唔係太好受，嗰次咧我去過華人商場，就叫太古廣場，你哋或者有人去過嘅。印度人真係千祈唔好嚟呢度。我見到個袋咁，見個袋好睇就問幾錢啦。我問佢幾錢啊？35蚊。30都得啊。啲中國人咧就唔會咁樣簡單同你講唔得兩個字，佢哋咧會拉長晒個尾音嚟講，唔知真係以為佢哋撞鬼。好啊，30都得，唔得，唔得。我唔係得30蚊，我今日30蚊擺俾你，你聽日嚟嗰陣我執得笠啦。我話好啦，你俾個折頭我啦，我唔想35蚊買。OK， 你等等，我問我老婆先，等等，好快。OK， 你都幾好人，我俾個大特價你，34個半，唔係嘛？平得個5毫子，5毫子好多噶啦，你呢度慳5毫子，跟住你去第二度買嘢又慳5毫子，你度有1蚊啦，跟住你攞個1蚊啊，去1蚊店啊，你買多樣嘢噶啦。佢幾時做咗我理財顧問噶？仲幫我計埋啲陀仔數添。我話算啦，唔買啦，我唔要啦，算啦，唔該晒。佢見到我唔買個袋，就想說服我啦。我走先啦。喂，你係咪男人嚟噶？係男人就爽快啲。我買咪犀利管。可能你而家唔買個袋，你行出去喺個商場周圍行，你睇過其他鋪頭嗰啲袋啊，你又唔買，你翻嚟問個袋係咪34個半？我同你講唔係34個半啦，而家可能40蚊添啊！係男人爽快啲好。所以話咧，我哋做唔成生意嘅。我哋可以一齊拍住上去搵人錢，不過傾生意咧就咪搞啦。